你個芒果啊，阿 Babyface 咧變得奇趣得意，升呢咗啦。佢就話變得謙厚啊，瀟灑咗啦，同埋唔再強求追阿 Maggie，反而要進下一個階段喎。咁另外咧，Maggie 咧就話佢細眼啦，有下垂啦，皮膚唔好啦，因為自卑啦，妝前妝後都係兩個樣喎。亦都有話佢拜金啦。其實咧，佢今日澄清咗話，原來佢比中意上進啊，有目標，所以先中意啲財進啊、金融啊、醫生啊、律師啊嗰啲人啦。